我想知道现在，因为我看到譬如说30人以上100人以下这一只，就是 大型一些多人一些就本地团旅行社呢，就是根据个规定，就是要确保一些参加者呢是当日出发之前是有做这个快测的。我想知道其实怎样的确保呢，你们是有什么建议给旅行社怎样做到确保这个的门槛呢？其实呢就我想中间都要取个平衡啦。咁点样确保呢，我哋话斋如果係最清楚嘅，睇住佢做完之后立刻俾我哋睇佢嗰个化验测试嘅结果係阴性啦。但係呢一个呢，我相信对个，如果你一班里面对个成个公众卫生就似乎唔係太理想啦。咁所以变咗我哋就要求亦都通知啲团友呢，佢哋喺出发前呢係要做咗呢个测试。而個結果是陰性的，咁去到呢個出發當日嘅時候，我哋當然要做一個點名嘅動作啦。咁就我哋會第一份表格佢填嘅，即係佢係確認自己係有做過呢個動作，結果係一個陰性，然後簽名作實嘅。即係所以都係叫做採取一個信任嘅機制，嗰個嘅參加者話自己有做簽咗名，你哋就接納噶啦。旅行社嚟講係咪咁？係啦，冇錯。咁而呢個記錄咧，我哋都會保存喺出發之後開始計三天嘅。嗯，會唔會同意呢一個門檻相對低一啲咧？即係你哋嗰個嘅即係規定嚟講，就話要確保啲參加者有做噶嘛。但係而家就變咗好似信任機制，咁係咪真係做到所謂嘅確保呢一個程度咧？我諗呢家咧就即係第一，我哋攞個平衡咧；第二，呢個確保咧，我哋亦都參照譬如學校，佢都係啲學生嘅，佢都係自己喺屋企做咗，然後簽咗名翻嚟咧，亦都係清楚即係知道嗰個客係做咗嘅。咁如果你話係咪一個確保嘅字眼，係咪我哋係咪完全做得到咧？咁我相信如果依家喺呢個咁嘅機制狀況咧，我哋覺得應該係滿足到呢個要求咯。但如果你話好嚴謹，一定要確保要睇住佢嘅，咁係咪我哋就去選擇真係嗌佢你出發當天就企喺個車附近去做咧？我相信咁樣都係唔太理想咯。我想知道責任問題，如果真係即係萬一啦，即係出咗事或者個團嗰度有一啲嘅爆發嘅時候，而當時應該譬如應該做過曬快測啦，講緊呢個30至100人呢一類嘅團做過曬快測，陰性先去得噶嘛。即係如果到時候係有人陽性，甚至係爆發嘅話，那個責任會落喺嗰個參加者度啊，定係個旅行社都會有責任咧？我諗最主要咧就係話嗱，第一我哋佢要去 declare 佢自己係陰性啦，就是、申報佢自己個做咗個測試又係陰性。咁如果當時佢話佢點講啊？佢冇做，咁冇做我哋梗係要求佢即刻做啦。咁如果佢做咗陽性，我哋係唔會俾佢參加團啦。咁如果你話喂爆發咧，真係個責任喺邊度嘅？我諗如果佢自己做咗一個唔失實，即係一個失實嘅申報，咁佢自己都有責任啦。咁你話會唔會係點樣樣？大家都做足嘢嘅，咁而爆發嘅，我諗呢樣嘢就即係大家做咗，最緊要大家做咗自己一個責任咯，同埋一個要求咯。